698電腦特區。嗰啲咩科學研究都會俾人操弄嘅，即係最佳例子就係嗰個 COVID-19 期間，你見到啲藥廠啊、咩世衛啊、嗰啲醫療機構啊，最近原來日本爆咗一單嘢，就係話有間醫院咧喺呢個疫情期間咧，將所有死亡個案咧，大部分死亡個案咧，都係講成係呢個COVID 引致死亡嘅。佢就話有個90幾歲嘅老醫生去簽發嗰個死亡證，其中一個咧甚至係坐緊監囚犯，佢俾另外一個囚犯捅死咗，入到醫院搶救無效，而最後嘅死因係 COVID-19。幾年後俾人揭發咗出嚟，就係唔知幾多單係亂嚟，係呢啲造假誇大咗個疫情。即係咁多林林總總呢啲古怪嘢，好難令人話絕對相信主流啊、科學啊所謂。咁可能有啲另類嘅聲音，我覺得可能有必要喺度俾佢存在嘅喎。即係咪自行判斷咯？咁如果求其你喺 YouTube 度睇到任何一樣嘢，你用個身體嚟較飛，立刻去試咗你係舐咗嘢嘅，咁係你責任咯。你自己唔查清楚，就係用自己個身體嚟較飛，出咗事係你責任咯。唔使下下話消滅啲唔同聲音嘅，咁咩生酮嗰啲我都唔贊成㗎，好似好極端咁又係，咁但係好多人就係靠呢個生酮係去控制個體重咯。係啊，即係好似頭先我都食咗飯啦。咁唔通我又去鬧嗰啲話生酮嗰啲友仔啊？唔科學啊，會食死人啊咁樣咩？